來將會繼續同社會各界一齊攜手，讓青年人成為呢一度嘅橋梁。感謝每一位朝氣勃勃嘅鄰舍義工，因為你哋用行動嚟實踐行多步，鄰舍一直都喺度嘅精神，為社區帶嚟人情味。今日呢一餐飯唔只係一個新年團聚嘅象徵，更係一個機會等我哋坐埋一齊。原來喺同一個社區入面係有一班鄰舍願意同我哋分享生活，分擔喜悅同憂慮，因為有你哋，先令我哋嘅服務變得有意義、有溫度。我去食飯嘅時候，嗰個年輕嘅廚師會走出嚟話俾我聽，我好細個就參加青協嘅活動㗎啦咁。或者我哋去參加其他一啲組織嘅時候咧，佢話我以前細個喺青協做義工嘅咁。咁我諗咧呢一句説話，話青協陪伴咗我哋好多香港年輕人健康成長咧，係真嘅。